我哋就睇一睇住客點樣描述漏水狀況。浴室地台地下濕晒嘅，哇！呢度薄，根本就濕晒。高過嗰個水位啊！已經改咗名喉，熱水改咗名喉，呢個水平上高。呢度點解咁多好似水漬嘅嘢？就要問一問個客發生咩事先。用濕度儀器檢查成個廁所，都顯示濕度高，再用紅外線影下個廁所，終於發現係樓上單位漏水落嚟，通知咗樓上處理，終於解決咗漏水問題。漏水其實一個好繁複嘅問題，如果胡亂去做工程，睇唔到會解決到問題，所以如果要解決到漏水問題，首先應該揾漏水專業人士用唔同嘅儀器，確定好漏水問題先至定點做工程，如果唔係只會浪費時間及金錢。K21漏水檢查預約WhatsApp 9218532。客人一路都以為自己企缸漏水，但係一影咗紅外線就發現原來係熱水管漏水。如果早啲揾到聲師傅就唔使咁頭痛。